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 Ultra Simple Course on Log Application 嘅第11版啦。咁佢就話即係俾咗 log 個 x cube 等於 log x 加2啦。咁咧呢個就係 Method 2嚟嘅其實。咁咧就係首先即係同佢俾個答案有咩唔同咧？就係首先就係做咗個 log property 先啦，就係將嗰個 log cube 呢度。嗰個 cube 咧扯咗落嚟，變咗3個 log x 先，跟住呢度就 log 4x 咧就分開佢，即係乘喺 log 入邊乘就真係加啊嘛，係咪？跟住就變咗咁樣先啦。跟住咧但係咧其實兩個答案嘅中心思想都係一樣嘅，就係要 solve equation。咁點樣 solve equation 咧？就係同類歸邊啦，就係將 x 擺埋一齊啦，就好似呢度咁樣 log x 減咗過嚟變咗2個 log x 啦，咁樣跟住再撳機咯。係啦，咁撳機咧，其實都呢度有個需要注意嘅就係撳機都唔好 face step 啦，因為你呢度 log 4加2隨意變咗呢個啦，跟住可能或者有同學會好大頭蝦咁樣唔記得咗，其實你呢度係未有 log x 啦，即係直接當 x 等於1.333呢個答案啦，跟住就爭最後一步唔記得做啦。咁可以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？就係唔好 face step，搞掂咗一邊先，呢度運算咗先，跟住照抄翻 log x 咁樣，跟住下面先搞呢一邊啦，咁就可以避免咗好低能嘅。直接當咗即係呢度啦，直接當咗呢個1.333係答案呢個問題啦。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